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Doctor Joseph 啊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講 Nerf 啦，見我個 office 都已經唔同晒，因為我已經轉咗去第二間大學嗰度教書。咁啊，今日呢條片呢，我諗大家睇片頭都會知噶啦。咁就係呢，你知 M41A 啊，二型嘅 Pulse Rifle 咁啊嚟咗我 office，咁啊發覺就真係〜幾好玩喎！咁啊嗱，咁咧我哋咧就不如就睇睇個紙盒先啦。我將佢擺埋一邊先。嗱，咁佢個紙盒咧就咁樣樣嘅。我覺得佢今次呢個紙盒咧，作為一個收藏品級數嘅一個玩具咧，其實我覺得就做得非常之精美嘅。咁啊，第一件事咧，我揭開嘅俾個大家睇睇個cover係點先啦。我好欣賞佢咧呢個盒上面嗰啲細節喎。呢個位咧嗰啲異形嗰啲血啊嗰啲咧整穿咗嗰個，好似揦穿咗個窿咁樣樣咧。呢個位係有啲通窿嘅喎。咁啊，我揭開入邊咧就有個大 label 啦，show 俾大家睇就呢支咧就係 M41A Pulse Rifle 啦。咁啊又有啲公司嘅名咧，即係異形入邊嗰間公司啦。咁另外就亦都有其他嗰啲嗰啲軍隊啊嗰啲label 啦。咁揭開埋呢一個之後咧，咁呢個普通一個 cover 咧就冇嘢嘅。咁啊，其他嘢裝喺邊咧？其他嘢咧就裝喺呢個盒仔呢度。咁啊，呢個位咧就揭得開嘅。OK。咁啊，跟槍嚟咧就已經有10粒灰色嘅2lit嘅彈啦。咁同埋咧有3粒咧就 Mega 嘅彈嘅。好啦，嗱咁我咧會好麻煩。咁我咧就先收翻好個盒。擺埋一邊，咁我諗大家入嚟睇都係睇我介紹支槍噶啦。好，咁我將呢個擺埋一邊先。OK， 嗱，咁咧，哇，呢支係一個好標誌性嘅設計啊，異形入邊嘅 M41 Pulse Rifle。好啦，咁啊，其實咧，老實講，呢支Nerf Blaster 啦。咁其實佢嘅定位咧都係一啲收藏品嘅嘢嚟，其實都唔會預你咧係走去實戰嘅啦。咁啊跟嚟咧就有一個灰色嘅彈夾啦，跟嚟嘅2lit round 咧亦都係灰色嘅。咁啊呢支咧就好得意咧，就係有埋咧個電子嘅 counter 喎。呢個 counter 咧其實就可以撳呢兩個掣咧去 set 咧，就究竟入邊有幾多粒彈嘅。即係如果你好彩揾到第二個彈夾咧係其他容量嘅話呢，咁你可以自己去 set 入落去嘅時候 ，OK show 幾多粒出嚟啦。咁另外前邊呢度呢，就有個榴彈炮發射器啦，而呢個榴彈炮呢，係真係 work， 係可以呢射呢個Mega 彈嘅。OK 好啦，咁我呢，嗱咁好啦，咁我拆開呢個先啦。OK。嗱，咁我咧就好中意嗰個細節咧，譬如話個彈夾上邊咧，亦都有咧異形嗰間公司嘅一啲 logo 啊喺上邊。我見到有啲網友就已經將成支咧噴咗做呢個 OD 色咧，非常之有型。咁其實支槍嘅外觀咧就冇咩其他特別噶啦，最多就講埋呢個咧就有個故障排除嘅口喺度。咁啊，一般嘅操控啦，同 Nerf 嘅所有嘅 blaster 都一樣啦，下邊係拉着嗰個摩打咧，上邊就射噶啦。咁喺射嘅時候咧，等下先啊。OK，咁佢個 counter 就會自己扣落去嘅。咁咧，同埋咧，佢射嘅時候咧會有啲唔同嘅聲嘅。咁而咧，你個 counter 冇晒之後咧，佢把聲咧都係會唔同啊，嗰個 sound effect 會唔同。咁同埋啦，前邊呢個啦，榴彈發射器咧就其實就拉一下打一下普通嘅機械結構嚟啫。OK， 咁樣拉完之後咧，個 trigger 咧就喺前邊呢度。OK， 咁啊撳咧亦都有個發射榴彈嘅聲啊，所以好過癮。OK， 咁啊咁啊，我諗就外觀上嘅介紹呢，就冇咩其他特別嘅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值唔值得買呢？
老實講好有誠意，好多唔同嘅 details。我呢，如果大家係中意異形或者純粹係買嚟係收藏嘅話呢，我都會推薦大家呢就買呢一把嘅。咁啊，睇下幾時我拍其他片，再見咯，拜拜。